跑馬嘅日子呢，時間就過得比較快啦。話咁快又去到就嚟呢個打比大賽啦，仲有幾日。咁今次呢，今日呢，就係呢個跑馬地啦，就9場賽事啦，起碼都係幾好嘅，因為出馬都比較踴躍。嗱，今日呢，就係揀一啲係有多少分頭啦，比較側身嘅馬啦。因為早輪就講話要係賭啲係 J 報號大冧把同埋 K 報號嘅馬啦。因為去到季中階段咧，側身進步咧就快嚟了啊！今次咧就介紹呢個係介紹都係大馬房啦，介紹下羅富全啦。羅富全第8場。第8場介紹佢嘅初出馬啦，就係呢6號至尊貴寶呢隻馬咧，就係外國贏過嘅，贏過2鋪啦，都係1200啦。咁今次係初出嘅馬就3歲仔，3歲仔英國馬北半球啦。咁通常咧就係3歲仔咧就等下先啦，就係唔使咁急啊，係嘛？尤其是北半球馬。咁但係呢隻馬咧，我睇佢咧就係嚟得都幾快喎。閘就唔係試過好多，試過3鋪閘啦，但係一課比一課好嗰隻馬。同埋呢隻馬咧，1200咧一出就可以到嗰隻馬，係一出就可以到噶。咁同埋呢隻馬擺前走嘅呢鋪，唔一定放頭，但係我擺前走第7檔。同埋個韌力都幾強嘅呢隻馬。咁就用嚟，如果係臨場臨場見呢隻馬咧，3歲仔淡定嘅、放鬆嘅、唔緊張嘅就可以捧場啊，就賭翻一鋪，就可以係 QT 咁樣啦。QT 去賭啦，嗱，睇下個賠率先啦。晏晝3點幾嘅賠率係幾多咧？第8場。至尊貴寶90幾蚊啦，90幾蚊 win 30幾蚊位置啦。呢啲賠率合理嘅，如果臨場係呢個係9倍10倍之間咧，就係合理嘅，有賭錢噶啦，冇去賭咗錢噶啦。因為呢場馬咧就大家都係去搏嘅馬嚟嘅啫，冇話邊隻係特別贏晒嘅。係12隻馬呢隻馬冇話邊隻馬贏晒嘅，特別贏晒嘅，都係去搏嘅啫。咁呢隻馬可以側身馬可以賭翻鋪啊，同埋梁家俊都好緊張呢隻馬嘅，信梁家俊咧亦都馬就有質素嘅。臨場睇呢隻馬啦，同我頭先講咁樣啦，睇呢隻馬嗰個情緒啦，最主要係睇情緒啊，應該有錢贏嘅。如果臨場行圈對板，好，講住咁多。